咁呢個係我哋大丈夫獨家代理嘅阿仙奴嘅萬用剪啦。其實你睇到一把鉸剪咧，首先呢一個位已經同一般鉸剪唔同啦。呢個咧有個突出嘅位嘅，就係俾你咧開箱，平時開啲上網買嘢啊、網購買嘢嗰啲膠紙箱咧，就揾佢可以咁樣直接咁樣劏開。好啦，你見到佢咧呢把鉸剪入邊咧唔係就咁一個刀刃嘅，係一個好唔同嘅鋸齒形。咁咧令到佢嘅剪切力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大家如果有用過咧，你會發現佢剪雞骨啊、剪肉啊、剪紙啊、剪好多嘢都係冇問題嘅。佢嘅剪切力咧係非常之強。呢個粗肉嘅切位咧就俾你咬碎一啲圓管形會打滑嘅嘢。咁下邊啦，仲有呢個係剪鐵線嘅。呢一個咧大家可能食大閘蟹嗰啲用得多啦。我哋夾嗰啲蟹殼啊等等嗰啲都係冇問題。咁最緊要係咩咧？呢把鉸剪不鏽鋼做，日本不鏽鋼做，仲可以拆得開。咁可以洗，特別呢啲位咧，你可以洗翻乾淨佢咧，就避免一啲細菌嘅滋生。